其實在於我自己嚟講咧，就依件嘅衫啦嚇，依件制服咧，其實唔係一件衫咁簡單嘅，因為佢其實代表一啲嘢。我依件衫係代表咗一個責任，代表一個使命。咁啊，由我第一日加入警隊去穿住依件制服，到而家我都係咁諗，冇變過。依個就係 office 啦。咁啊，其實我自己就係喺2002年1月咧係加入警隊嘅。咁啊，嗰陣時我係一個警員嚟嘅啫。咁啊，到而家都已經係加入咗17年幾嘅啦。其實我自己作為一個東九龍總區衝鋒隊第四小隊嘅指揮官啦，其實我哋衝鋒隊日常嘅工作其實係咧係處理一啲咧係市民報案，而嗰啲案件咧係非常之嚴重或者係緊急嘅。以下有啲嘅重要嘅事項要同大家講嘅。咁首先就係話咧，因為喺網上邊咧有啲示威者或者暴徒咧係講就係話咧，嚟緊呢兩日最主要咧係會用一啲嘅火去做人破壞嘅，或者係攻擊警察嘅。咁因此之前講過啦，任何時間落地做嘢嘅時候，一 session 嘅同事一定要配備滅火筒。基本嗱，其實我哋有一啲基本嘅巡邏裝備啦，包括係我哋喺個腰帶裏邊嘅槍械啊、手扣啊、警棍啊、胡椒噴劑等等，同埋我哋有一啲嘅叫做通訊機，咁呢度都大約20幾磅嘅。咁但係如果係當我哋去打防暴嘅時候咧，防暴裝備可能會加埋一啲嘅背心啦，防暴背心啦，我哋有個嘅防暴頭盔啦，有一啲嘅盾啊、長警棍啦，咁加埋咧就可能會有30幾磅。我哋嚟到黄大仙警署呢度咧，主要职责就系话，如果因有咩事，我哋会主要防守呢个嘅黄大仙警署，同埋隔篱嘅黄大仙宿舍。咁啊，所以我哋而家呢个时候咧系喺度 stand by 啦。咁因应出边 update 嘅情况，再睇下会唔会进一步有嘅调配嘅。六月份或者系开头咧，佢哋主要集中嘅活动系会系喺星期五、六日。去進行嘅，咁但係而家你好明顯係見到就係話咧，其實係由星期日到星期六咧，每日都會有相關大大小小嘅活動，佢哋係會咧係去發起嘅。咁因為都比較忙碌嘅，咁我哋基本上喺呢幾個月裏邊咧係唔會有人放到大假嘅，係。我話預計15分鐘去入到去將軍澳。我哋要去一啲嘅特定嘅地點去做一啲嘅所謂嘅 high profile patrol， 就係話一啲嘅高調嘅巡邏，希望咧係去阻嚇到一啲嘅犯罪人士啦。咁我哋亦都會係如果有需要調配我哋咧，我哋亦都會做一啲內部嘅保安嘅一啲嘅掃蕩嘅工作啦，係去掃蕩一啲嘅示威者或者暴徒啦。咁啊，亦都咧，頭先喺行車期間咧，亦都有我哋嘅指揮站咧，亦都有話俾我哋知個信息，就係話喺屯門嗰邊咧，係曾經有暴徒掟一啲嘅強水彈我哋嘅同事身上邊，亦都有啲同事因為中咗強水彈咧係受傷嘅。通常我哋如果面對呢啲咁激烈嘅暴亂嘅話咧，我哋一定係成套防暴裝咧係落車嘅，保護翻我哋自己啦，同埋保護其他嘅市民嘅。我哋而家咧就係將我去黃大仙嘅，因為咧黃大仙咧嗰度咧龍翔道啦，較之前咧就有啲嘅暴徒啦，就去衝擊我哋嘅警察防線，亦都咧係想咧係堵塞呢個車路嘅。咁我哋而家就會去睇下有啲咩可以幫手。咁我哋一陣間會睇翻個形勢先，再睇下決定係點樣做嘅。我面對住嘅嗰班示威者，其實佢哋可以話係極端暴力嘅，因為佢哋已經係超越咗佢哋要透過一啲嘅活動去表達佢哋自己嘅意願嘅嗰樣嘢，而係佢哋已經係去發展到係主動去攻擊一啲嘅警察啦，去周圍去破壞啦，去做一啲嘅
行為去妨礙其他嘅市民一般正常嘅生活嘅運作，包括咗係交通嘅運作啦。所以其實我覺得佢哋嘅行為已經係變質，可以話係由一個示威者去演變成為一啲暴徒，一啲係肆意破壞同埋攻擊其他人嘅暴徒，唔希望社會上面係會充斥住呢啲咁嘅暴力。我自己有咁嘅睇法。做警察其實係我由細到大嘅資源嚟嘅。咁由我細個開始啦，我有意識警察呢個角色喺社會，其實就係要除暴安良，去拉洗壞人。而喺我加入咗警隊，成為真正警察之後咧，知道自己嘅責任，我哋嘅角色係乜嘢。咁啊，做好自己嘅本分，其他人講乜嘢咧係不需要理會，因為我相信時間可以證明一切。有一日佢哋會知道，其實我哋警察嘅存在係幫緊大家，係為大家嘅安全係有一個保障。我就琴日嘅晏晝3点開工嘅，咁啊到咗而家係12点半，咁啊已經大約係連續工作咗30多个小时。經常都會係有開工時間，但係就冇收工時間嘅。依、這個作為一個警務員嚟講咧，其實都係已經習慣咗噶啦，係啦。依一刻我最大嘅心願當然就係話希望依個嘅修例風波可以快啲平息啦。咁香港社會可以回復翻以前咁樣咁繁榮同埋穩定啦。依、這個社會秩序可以回復翻正常。因為我自己本身就有一仔一女啦，咁而我做嘢其實除咗係依刻之外，亦都係為佢哋將來嘅社會係去出力嘅，希望佢可以幫我嘅仔女喺將來嘅時候有一個穩定啲嘅社會俾佢哋去繼續去生活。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